咧總價最少138萬，就可以買到3層，送埋天台嘅一個 house 俾你。大家見到嘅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，成個客廳嘅開間咧去到4米幾嘅，係咪非常之闊啊？同埋咧呢度咧仲係帶埋一個大露台俾你，望住咧就係一個圓欄嘅位置啊。前邊咧係冇咩任何遮擋嘅，望出去咧就非常之舒服㗎嚇。咁過到嚟咧，我個人最中意嘅就係咩？入門口你見到嘅就係一個6米挑空嘅一個客廳嘅位置啊。係一間細房嘅位置，你做雜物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度咧仲配埋咗一個公衞嘅一個位置俾你嚇。咁出翻嚟咧，你樓梯嗰度下邊咧，佢仲有一個儲物空間嘅，平時放下行李箱啊呢啲都係冇問題嘅嚇。咁再過嚟呢邊咧，就一個入門嘅一個玄關位嘅位置啦，整到都係非常之 nice 㗎嚇。咁呢度咧下邊咧1樓咧就有一個長者房嘅位置，陽光非常之充足，採光亦係冇問題嘅。咁再過到嚟呢邊咧，呢度咧就預留咗一個冰箱嘅凹位嘅位置啊，雙門嘅大冰箱係完全夠空間放嘅。咁呢度咧就一個7字形嘅大型嘅廚房啦，廚房咧仲帶埋咗一個生活嘅一個露台嚇。咁到2樓咧就有3間房㗎嚇。咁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先，呢度咧就係2樓一個公衞嘅位置，做咗3段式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沖涼嘅位置啦嚇。咁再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一間細房嘅位置，咁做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。佢重點咧係帶咗一個咧陽台啊細露台嘅位置，平時可以出去唞唞氣啦，成日煲翻支煙啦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過到嚟呢度咧，咁就係一個大少少嘅客房啦。咁採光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嚇。2樓重點就係一個你嘅超大嘅主人房。首先入門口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衞生間啦嚇。都係做到非常之大嘅，重點，哇！呢個一排過一個大衣櫃，非常之大嚇。同埋咧做咗咁多嘢之後，你見到嘛？呢度個主人房個空間係咪非常之闊啊？足足有30個方啊！你睇後邊點樣？你做3排衣櫃都係冇問題。重點啊，佢係配埋一個露台俾你㗎。平時咧，你兩公婆喺呢度飲翻支啤酒都係冇問題嘅，望出個景觀仲加正啊！3樓嘅位置咧，呢個天台係非常之闊啦。首先呢度咧係做咗嗰個洗衣房嚇，晾衣服都係冇問題嘅。後期咧你唔需要擔心落雨收衣服呢個問題。咁呢邊咧就為你同你老友、你啲家人準備嘅一個地方，平時搞下 party 啊、BBQ 啊，呢個差唔多30個方嘅天台，完全係足夠你使用嘅。總價只需要138萬就可以買到呢個3層送天台嘅 house 啦。如果各位街坊有興趣嘅話，WhatsApp我想部車接你過嚟實地睇樓。